姜涛嘅真实新闻报道，讲得多咧，姜涛嘅新歌咧，咁大家都讲好多啦，都系讲到有啲嚟，不如讲下啲开心嘢俾大家听嚟，好嘛？咁啊，即系大家有冇睇 Mirror Time 啊？咁咧喺有一集咧 Mirror Time 咧，报道做咗出嚟之后咧，有好多传媒都报道，就话咧姜涛咧其实想组织埋 Mirror 所有嘅兄弟咁样去跳一次街舞咁样。咁呢件事好值得讨论一下，就系姜涛嗰个心思究竟系点样，同埋对于佢未来2024年甚至可能之后几年嘅一啲发展咧，都有啲契机喎咁样。所以咧，当大家好紧张啊，去点击啊，即系姜涛嗰首新黑月之时咧，咁大家都要记住，仲有好多嘢咧系好开心嘅，大家都可以听。咁开始段片之前，请大家赞好呢段片先啦，同埋留个言。一个心心，一个笑容，一点都得噶啦，咁样，同埋咧，货金支持。好啦，咁啊，嗱呢单嘢就咁样样嘅，咁啊就Mirror Time 咧，咁样样大家都睇啦，咁样样。咁啊，其实每一集咧，关于姜涛，即系有姜涛嘅内容咧，其实都好值得讲嘅。咁啊，至于其中有一 part 咧，就上咗新闻报道嘅，咁咧就讲啊，喺有一集嘅 Mirror Time 里面咧，就讲啊姜涛啊，佢咧发表咗个人嘅一啲宣言啊嘛，咁里面嘅讲啊，姜涛咧其实咧就想咧就跳街舞，咁啊同大家一众嘅兄弟啊，即系佢哋自己咁多个兄弟啦，咁样样，咁啊一齐去跳下街舞啊，咁样样，咁啊好开心咁样 ，sorry。好啦，咁啊，成个过程咧就其实讲紧一样嘢，就话，咦，似乎咧好似针住啊鸡屎藤嚟喎，嗱，因为咧讲紧 Mirror 十二指里面啊 ，Mirror 十二指里面啦，标榜啊，我只可以咁讲，标榜自己跳舞最劲，或者系 Mirror 十二指中跳舞系一哥嘅系边个？喂，梗系阿 Anson Low 啦，系嘛？佢成日都标榜呢样嘢噶，佢成日都标榜住呢个。Mirror 之中，佢系跳舞最劲嗰个。咁当然，高登仔喺呢个层面上，你话好多人都觉得，即系好似我啲普通网民咁啊，一睇入嚟咧就觉得都系噶嘛。咁但系问题上就话，我自己个人嘅观感咧，就觉得佢跳舞亦都唔系话好劲啫，系咪先？我觉得甚至佢都劲唔过迪尔达啦。老实讲，系嘛？即系我自己。即叫咗近咧，即系你唔好话杜德伟啊，嗰个年代啦，郭富城嗰个年代啦，系咪先？你话就算近代系嘛，迪尔达佢都搞唔掂啦，甚至陈伟霆，咁陈伟霆依家上咗去国内嗰度做嘢啦，咁样咁啊好难比较。咁啊，但系你话讲跳舞咧，佢真系唔系话即系好劲嗰啲咯，即系 even 喺 Mirror 十二支里面，姜涛都跳舞劲噶，老实讲。姜涛都跳舞劲噶，我觉得佢差唔过 Anson Low 喎，老实讲。咁不过就有阵时有啲嘢就先入为主，咁啊成日就俾 Anson Low 就捧住呢个跳舞街王呢个咁嘅称号啦，咁样。喂，但系老实讲一句，喂，呢个街舞咧，其实咧，有阵时都系代表咗一啲嘢，代表咗一个认同感啊。所以咧，我谂可能姜涛，所以喺呢个领域上边啊，喺呢个领域上边咧。想领先下系嘛，挑战下 Anson Low 嘅地位。嗱，因为老实讲一句，之前咧咪有一个跳舞比赛嘅，咁我之后咧，当佢宣布咗个结果之后咧，我就会同大家去再倾下呢个话题。咁啊，但系你话个领先优势咧，其实姜涛都领先好多嘅，即系总之依家总之反反复复啦，突然间又阿 Anson Low 嗰啲投票又上升翻咁样，突然间阿姜涛嗰啲投票就总之真系拉锯紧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姜涛要俾心机，第一届跳舞比赛、跳舞嘅选举比赛咁样，大家要去投啊，即系唔好又俾阿 Anson Low 攞啦，系咪先？咁所以你哋唔好挂住去903嗰个已经完咗噶啦，已经开心完噶啦。咁所以我哋依家要做翻啲实务，就去投票翻跳舞嗰度啦，系嘛？同埋相应其余一啲即系其实依家好多嗰啲奇奇怪怪啲投票，咁我冇讲嗰啲咧，大家都可以唔使理。咁啊，最主要就系投票翻俾跳舞嗰边啦，跳舞嗰个觉得重要，因为如果姜涛赢出呢个跳舞呢个奖项咧，其实某程度上咧系代表咗一啲
地位嘅，即係跳舞方面。咁所以大家努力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張圖喺 Mirror Time 嗰度咧都有講啊。佢話佢有一個心願就係跳街舞嘛。喺跳街舞嗰度咧，希望可以同大家 Mirror鏡仔係咪 ？Mirror鏡仔一齊去跳嘛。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就係講緊咧，喂。其实真系你谂下，系咪先？佢谂住带出呢一个咁嘅活动，佢谂住去组织翻 Mirror 十二子一齐去跳街舞。其实呢个唔出奇，亦都唔系啲咩新鲜事。依家其实好多噶，你有阵时去以前就话尖沙咀海旁啦。其实讲真一句，依家有好多地方咧都系讲紧好多街仔噶嘛。或者好多板仔啊，咁样跳街舞啊，板仔啊，喺度滑滑板咁样，咁啊好多地方都有啊，好似几个啫嘛。嗱，尖沙咀都好似近排唔知系咪少咗定咩啦，好似话你讲紧荃湾海旁咁样，我啲都好多噶。咁所以你话如果有朝一日嚟话姜涛可能赢出一个跳舞选举，跟住就带领 Mirror 十二子一齐去搵笪地方，齐齐就咁 battle 啊，即系我哋叫 battle。咩叫 battle 咧？就系话嗱我。即系两队啦，系咪？我跳咗某一 set 嘅动作，一个组合嘅动作，咁跟住挑战翻对面嗰个队伍，跟住对面咧就要跳翻另外一组嘅跳舞，即系大家喺度在场围观嘅观众以拍掌去代表你究竟嗰个我 set 嘅街舞系边个赢咯？咁所以就系相当之多人去咁样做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。即係留意住咯，我諗姜涛發表呢一個言論，其實有佢嘅想法嘅。我相信未來喺街舞呢個領域咧，姜涛都會作出一啲嘗試，甚至係可能錯不可比話齋啦，整啲小型組合，可能揾幾個跳舞一齊嘅咁樣就走出去跳舞咯。啊，咁我個一定就唔係揾 Anson Lau 啦，咁樣得唔得？好，咁今次姜涛嘅綜合新聞報導就係咁多，下一節翻嚟我哋繼續。